代者光碟。停啊！大雄，你又是吹錯咗啦！真係冇用噶，點解你冇一次吹得好噶？大雄同學啊，其實你應該靜啲嚟，唔使咁緊張噶。係啊，哎呀，聽日我哋仲要上台表演添㗎。放咗學唔去玩都係為咗想練好啲，不過大雄喺度累街坊，點練都冇用啦。大雄，你唔好再吹笛啦，不如負責敲響板啦。哦，真係好主意喎！好啦，我就負責做主音歌手啦。梗係唔得啦，笨貨！講明係表演純音樂嘅演奏㗎嘛。咪係啦，咪係啦。係咩？啊，有大雄嚟敲響板，我哋由頭再練多一次啊！哎呀！哎呀，我連敲響板嘅信心都冇啊！你要睇精神啊，大雄！點睇？一陣嚟我屋企啊！要爭取時間練習啊！係啊！你翻嚟啦，麻煩你幫手收翻晒啲衫啦。媽媽而家周身唔得閒啊。係啊，我都係周身唔得閒喎。係咩？仲諗住如果你肯幫手咧，我買最新遊戲機俾你玩啊。係啊，媽媽你真係咁樣諗咩？咁麻煩晒你咯喎。係媽媽，幫媽媽晒最開心嘅事嚟。你哆啦 A 夢啊，媽媽叫你幫手收咗啲衫啊。你講大話，媽媽明明係叫你啫嘛。咪咁啦。哎呀，我揾到啦，我而家要去靜香屋企，唔該你搞掂佢啦。唔得啊，我都好唔得閒啦。好啦，靠晒你啦。我都話咗唔得喎。做咩喎？你哋做咩啊？哎呀！原來你用咗阿美去跟街啊！係啊。咁你明白晒啦。點算好咧？收衫就唔可以去練敲響板，我今次點算啊？哆啦 A 夢你做好啦，日都去玩。替代者光碟。佢要幫佢練到敲響板㗎？咦？家務助理程式開始運作。唔制啊！唔制啊！動作開始。咁嘅，我唔制啊！哇，咁乖啊，幫手打掃地方添啊！嚟啦，大雄，媽媽親手整咗啲啱啱出爐嘅蛋糕當獎勵你啦。今次真係辛苦晒啊！哎呀，太過分啦！用法寶嚟逼我做家務。咦，好犀利咧！佢叫做替代者光碟。頭先我揀咗家務助理嘅程式，所以你就會主動打掃，仲有好多意想唔到，而且可以幫到手嘅程式俾你揀添㗎。總之有咩問題，佢都可以幫到手㗎。哎呀，既然係咁啊，可唔可以另外敲好啲響板㗎？唔得喎。唔係啊嘛，頭先話咩都幫到手嘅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應該用碟做嘅呢種程式㗎。阿美啊，阿美！好啊，即係點啊，哆啦 A 夢？又講貓話，我知道點做啦，將語音輸入自己腦入邊，咁就易啦，叫靜香佢示範點敲響板俾我睇。有啦，就呢一樣嘢啦，睇下算啦，應該係咁用，就幫到手噶。已經召喚咗馬拉松運動員程式。好快好快，佢追住我點算好咧？俾佢咬啖就弊噶啦。我灌汽水啦！
程式開始運作。係阻住晒行開啲啊！好嘢喎，細路，你立到大功啦！終於捉到佢啦，真係好啊！都係全靠呢位小朋友咋。哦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捉唔到佢，我今日就等於白做啦。對唔住，由得佢啦，我應該多謝你嘅，我要走啦。咁再見啦，叔叔。你都要走啦，拜拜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要學好敲響板，應該用邊個程式幫手咧？同我睇下先咗。拉動兩耳就可以啟動程式，跟住就將數據逐項咁輸入，之後就開始運作。係咁好啦，靜香。出門差唔多嚟咗啊！大雄，好嘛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練啦。唔係開始住啊，靜香啊，我想你示範一次俾我睇點樣敲響板啊！吓？唔該你幫我啊！咁好啦。嗱，開始噶啦。拉動兩耳啟動程式，開始啦！ 1、2。係咪好易咧？大雄啊，做乜嘢啊？聲音輸入已經完畢。喂，真係好簡單做喎。咁我哋而家3個一齊練下先啦。使咩夾噃？不如我哋打陣機休息下先啦。大雄啊，你嚟呢度唔係諗住要練好啲響板噶咩？所謂功多藝熟，你應該練多啲噶。即管放心啦，你睇住你啦。呢啲音樂係點啊？我係咪好叻咧？係啊，大雄你真係好叻啊！竟然一個人可以搞得掂喎。大雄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喂，好嘛？係胖虎啊，你都嚟咗啊！真係唔夠朋友啊！練習都唔預埋我啊！我哋諗住幫大雄練好啲敲響板啫嘛。佢練得好好啊！既然係咁，就由我做歌手，你哋伴奏啦。咁樣梗係唔得啦，胖虎。咪係咯，講好咗演奏樂器噶嘛。等下就有機會先啦。你哋都講得啱嘅，就當係幫我練歌啦，又唔係真係要你哋上台表演。小夫佢想聽我唱歌，我唔可以令佢失望噶。小夫，犀利啊！胖虎好嘢，咁樣嘅歌胖虎都竟然可以唱得出。開始啦！頭先真係好辛苦啊！大雄啊，你練成點啊？搞掂晒啦，冇問題。咁就好啦，記住要清除程式嘅記錄啊！再啟動嗰陣有舊資料咧，就會亂晒龍噶啦。早唞啦！你都早唞啦。哎呀，你都可以收埋你個心啦。係喎。跟住係出木杉同學嘅小隊，胖虎，你唔好唱歌喎。我唔會開聲噶，你哋放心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可以啟動程式。